喂，你睇我老闆諗嘢好高好遠㗎。咁咪好咯。吓？但係佢啲嘢唔落地㗎喎。公司階級觀念重，我緊支持㗎啦，有咩問題啊？唉，究竟職場有冇一套生存之道㗎？你同我係咪有份製造職場壞領袖啊？連結華人、本地、教會、NGO 領袖，從遠到近，由上到下，拆解壞領袖現象嘅背後因由，再思職場文化。論盡壞領袖。大家好，好歡迎咧，又嚟到呢一集論盡壞領袖嘅節目，我係 Carol。上次咧，我哋那邊啦嚟到我哋當中去分享價值觀唔同，亦都有好多嘅生存之道嘅方向啦。唔知大家上次聽完之後覺得可唔可行啦？咁今次咧，我哋希望可以再講多啲，再講得盡啲啊！上次講得可能都未夠好啊，今次那邊上嚟又再同我哋去分享啦。喺價值觀衝突或者係 quit 唔到嘅時候，我哋點樣去生存之外，其實仲有好多嘅應對啊、調節自己嘅想法啊，同其他人溝通嘅時候啊，我哋又可以點樣呢？都陣間又再請那邊再分享你多少少嗰個例子啦。當然啦，每一集我哋都一定有呂慶紅博士喺度同我哋駐場噶啦。咁佢就係專業基督教領導力培訓學院嘅院長，佢喺度好重要嘅，因為咧同我哋每一次都係有唔同嘅角度啦，去到分析，去到深入探究呢個課題。開始咧已經聽翻一啲嘅觀眾、一啲嘅聽眾，佢哋一啲嘅留言咧都話：喂，真係好正啊！繼續要聽落去。咁所以真係又再歡迎兩位啦。咁不如那邊啦，可以又同我哋分享下你今日帶咗啲咩導育嘅例子俾我哋聽下咧。多謝你啊 Carol。其實我哋上次真係講到一個 survival 咧喺職場上邊，即係冇得選擇，而係我哋個人嗰個價值觀點樣去即係容讓我哋仲可以留低。咁今日想講下未至到去生同埋死咁嚴重，或者一係走一係留低嚇。咁或者係我哋喺日常職場上邊，其實我哋有啲乜嘢價值觀上邊，或者我哋作為一個基督徒，我哋待人處事上邊，我哋有啲乜嘢地方我哋可以更加察覺到自己可以做得好啲嘅咧。咁我就諗起一個例子啊。我仲在職嗰陣時咧，我有一位新同事，咁係喺歐洲嗰邊嘅同事嚟嘅。咁佢當然啦，一個即係年青有為嘅同事，佢梗係想搏表現啦，尤其是喺我哋 sales and marketing 呢個團隊裏邊。咁佢有一日佢就翻咗公司就冇幾耐，一個月到嚇。咁佢就同我講，佢話 Lavina， 我有一個諗法啊，即係年尾咧，我哋其實無論人客啦，我哋自己啦，都要做多啲銷售。咁我就諗緊咧，想同嗰個人客咧就做呢一方面嘅銷售。我當時一聽，我其實心裏邊已經即刻話 no 啦。因為咧，其實第一真係嗰個所謂嘅 ROI 個 return 其實唔高。第二咧就係呢個人客嘅背景咧，亦都令到我真係 concern 嘅。喺公司嘅 best practice code 裏邊，可能真係有少少踩鋼線。咁但係我心裏邊又諗，呢個同事真係積極嘅一位同事啊！即係咪我就咁同佢 say no 咧？尤其是千禧世代，其實你唔可以淨係同佢 say no 就真係 no 嚇。咁以後我哋仲要合作落去噶嘛？咁我就唯一諗到不如我哋拉埋法律團隊啊、finance 啊、大家一齊傾下啦，到底呢個 project 係咪真係可行啦？咁即係當然我心裏邊梗係有個前設啦，就係基本上應該都唔得噶啦，因為我喺度做咗咁耐，都無謂搞呢咁嘅嘢啦。咁但係唔係，真係一個 culture 嘅 difference 啊嚇。即係外國嘅同事，佢哋睇嘢咧係比較，即係個闊度係大啲嘅，即係佢哋會諗如果我哋咁樣做，唔係做緊一啲灰色地帶嘅嘢，而係我哋用另外一個思考方法去做，係咪真係可行咧？咁佢當時法律團隊嗰邊就諗咗一個可行嘅方法，但係比較複雜啲。但係我呢個同事願意去試喎，咁我梗係要 support 啦。咁佢去試，好啦，咁試完之後咧，所有嘢都做得冇問題。成件事都完咗，客嗰邊 OK，我哋收入唔多，但係都叫做一個完全做好咗嘅個 project。咁但係作為 leader 嘅我咧，當時我心裏邊淨係舒咗一口氣，就係 OK，呢個冇獲到得 OK 掂，咁我就完啦，真係 close file， 我就冇再去同同事跟進到底成件事係做得好唔好。咁我自己覺得呢個就係一個同價值觀有一個點講，有一個 involvement 喺度。就係我可能睇重件事多過睇重個人，做咗呢個決定之後，而我唔諗住再去同佢傾任何嘅嘢，
即係就係咁樣樣。咁所以我覺得價值觀其實都可以係 apply 去我哋每一日喺職場上邊，其實我哋點樣去應對咯。係啊，冇錯。作為領袖，真係有好多時要面對決定嘅時候，究竟係人行先啦，定係個事件行先啦？即係有好多考慮。不如我哋又聽下呂鼎豪博士，我哋又拆解下，即係喺呢個領袖當中點樣喺自處啦，點樣去考慮喺嘅價值觀當中，即係未必係去到衝突之前可以點樣做咧？我諗咧，即係我哋講壞領袖咧，其實係一個現象，係從一個嘅 followers 或者係你嘅下屬嘅角度嚟到去睇，即係冇幾多個壞領袖會睇到自己係壞領袖噶嘛。咁所以我哋從即係另一個角度嚟到睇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就會問一個問題。當然我哋唔係只係喺度講佢有幾壞幾衰咧，而係講緊首先就係我點樣 survive 啦，面對壞領袖。and then 跟住咧，其實就係講緊我點樣唔好造成一個壞領袖嘅土壤，讓壞領袖誕生，甚至咧再進一步就係我自己點樣唔好做嗰個壞領袖。我諗呢3個方面啦。咁喺啱啱阿 Lavin 講嘅 case 咧，其實就係講緊一個領袖你自己個人嗰個反思，即係你點樣睇你個裏面嘅 value。即係當嗰個價值衝突出現嘅時候咧，已經係結果嚟噶啦，即係已經去到嗰個位咧，係你好難作決定噶啦。你一係就逃避。一係其實都冇得揀吓，你去衝擊佢或者去挑戰佢，去到嗰個 moment 咧就只會有 conflict， 你好難有共識嘅。反而就係你平常咧，你點樣嚟到將你嘅價值觀咧去傳遞出去，甚至乎喺個過程咧同個團隊溝通啦，點樣嚟到去豐富翻我原本一啲嘅諗法。譬如頭先嗰個嘅 reflection 好好啊，其實就係嗰件事過後啊，裏邊你就諗其實我係應該重視人嘅，而唔係淨係做好件事。呢個好重要嘅，因為咧喺一般嘅職場處境咧，其實你已經做完你要做嘅嘢噶啦，已經係冇乜遺漏噶啦，咁100分噶啦。咁但係咧，你內裏邊嘅 values 嘅價值觀咧，話俾你聽有啲嘢可以做得更好。咁所以作為領袖，其實我諗我哋都要有一個嘅叫做咧精益求精，要不斷改善改進咁樣嘅心態，所以呢個係好好嘅。咁所以咧，我就會建議咧，其實就係當嗰個價值觀嘅衝突出現之前，或者咧我哋點樣去防備自己成為壞領袖咧？有啲時候我會堅持我啲好嘅嘢，但係我嘅下屬會覺得我好衰嘅。咁特別係講緊我覺得呢啲做法唔好嘅，我一下就 ban 咗你咁樣，對嗰個下屬嚟講，佢覺得好 hurt 嘅。佢嘅諗法係佢覺得咁樣係冇問題嘅。雖然話你話踩界啫，但我都係合法啦咁樣。但係點樣去做好嗰個溝通咧？其實頭先阿立邊都提啦，呢一代人咧就唔係我喺度說教話俾你聽做人嘅道理咁樣。特別喺工作環境咧，我哋好難咧，件事未發生我就話俾你聽，其實我哋應該點做，而反而咧平時咧俾大家去睇到，唔係叫底線啦或者底牌啦，係我嘅諗法。譬如話我係重視成個機構咧，成間公司咧，其實係點樣做合法嘅嘢，點樣唔好做唔合法嘅嘢，咁咪底線咯。要俾大家知，而唔係即係寫咗喺度。有啲曲咧，其實係不成文嘅規矩嚟嘅。咁有啲時候我哋 assume 咗大家會知咧，其實都唔係真實嘅。咁特別係跨文化嘅團隊咧，大家嘅理解嘅差異會幾大嘅。即係譬如話我條界線，我度寫得好清楚啦，我應該做乜，唔應該做乜。嗱，對我哋嚟講咧，即係香港人啦，又或者係美國啦，特別係佢哋覺得條線係清楚嘅。但係你對於歐洲啊、中東啊，甚至乎中國內地咧，寫啫嘛，嗰啲嘢點樣執行係另外一回事嚟噶嘛。同埋有啲人嘅做法係會試下你嘅底線噶嘛。咁所以呢啲就要喺平時裏邊嘅溝通啦，平時裏邊嘅表達啦，同埋平時裏邊我點樣去重視人咧咁樣。咁所以呢一個咧，其實我就會建議咧，作為即係領袖咧，其實你要有一個停頓、安靜嘅空間嚟到去反思，同埋咧你要去聆聽多個角度嚟到咧係增加你自己做決定或者研判嘅資源。咁當你知道多少少唔同嘅角，原來咧歐洲人咁諗嘢嘅，或者中東人咁諗嘢嘅，咁我知道都要用佢同佢溝通嘅方式咧，嚟到同佢相處咯。避免成為壞領袖，可能係由一個我話事、我決定、
我唔俾一個諗法啊，慢慢去睇下，其實用個角度就轉去係，其實對嗰個對象聽嘅對象啊，佢哋嘅角度咧，佢哋嘅文化啦，佢哋嘅價值觀係點。不過都想問下立邊，你平時有冇啲乜嘢秘技自處，令到你可以咁清晰？你知啦，一開波做嘢好似打仗咁，好多決定要即刻要俾噶嘛。點樣去 keep 住自己可以都係咁 sharp 醒咧？我諗 sharp 醒就唔係啊。我記得我上一次同你哋分享過咧，我真係翻到公司，我第一件事我開電腦之前，我真係做咗祈禱先。我包括我 work from home 我都係咁，因為我總係覺得其實喺我哋嘅工作環境裏邊咧，你唔可以將神擺埋一邊，即係其實佢係同你一齊噶嘛。咁如果你喺工作上邊你係冇咗神嗰個位置，其實好容易你用人嗰個諗法，我覺得咁咯，咪就係咁咯，即係你冇多一個角度。正如頭先 Otto 講，我哋冇多一個角度去睇。咁但係你頭先你問到話，當我哋點樣去自處嘅時候咧，咁我真係好中意嗰個 quote 咧，就係話 reflecting on experience，我哋先至可以去學習得更加多。即係就係我哋有唔同嘅經驗都好啦，但係你唔去喺當中做反思，呢個經驗其實過去咗就過去咗嚇。咁所以頭先話我會再諗呢一個 case，點解我覺得自己做得唔好？因為我做得唔好，我其實係想件事嗱嗱聲做完佢，唔好出錯，我唔使孭鑊啫嘛。其實即係呢個係我當初嘅 objective 啊嘛。咁但係當我自己靜落嚟，我做個 reflection 嘅時候咧，即係安靜自己嘅時候咧，喺呢件事上邊，我覺得自己係真係做得唔好咯嚇，因為我冇喺人嗰個角度去出發，我深信即係神都唔係咁樣教我哋噶咯嚇咁樣樣。咁所以你話點樣去即係我日常點樣去令到自己個頭腦會清晰啲咧？我諗安靜自己，有自己嘅時間，無論係 contemplation 又好，無論係即係你自己安靜自己又好，咁我覺得呢樣嘢可以令到我哋自己嗰個即係 awareness 同埋嗰個頭腦會清晰啲咯嚇，即係呢樣嘢我諗我哋每一個人都需要，即係一個3分鐘嘅安靜。係啊，而家咧喺職場上面好流行 mindfulness。如果我唔係好多嘅角度嚟到去聆聽嘅時候，我係嚟自傳統嘅教會，咁跟住我就會問係咩嚟㗎咁樣？原來係安靜啊，有啲打坐添咁我可能就會好快，呢啲咧我哋基督徒唔應該掂嘅，呢啲係異教嘅嘢嚟嘅咁樣。咁嗱呢個我係好快作一個判斷，用咗我自己個人嘅經驗。咁呢個都係好普遍嘅一種情況。咁如果我作為一個嘅成熟嘅領袖要去辨識、要去分辨嘅時候，即係如果你個同事，我有去 practice， 我放咗工之後有參加 workshop 講 mindfulness 㗎咁樣。咁你第一句就可能你都係基督徒嚟喎，點會做埋啲咁嘅嘢咁樣？咁呢個嘅回應方式就係我冇去聆聽，冇去溝通，就好快咧就落咗個判斷。無論我有冇講出口都好。咁但係就當我哋講話我哋重視人嘅時候咧，可能呢個價值咧就令到我咧願意多走一步。我先了解係咩先了解下點解你需要呢一種嘅 practice， 到底佢點樣幫到你？原來咧工作環境裏邊咧大家都好忙碌，壓力好大，而家咧就喺你嘅 office 隔離，咁就有一啲嘅咁樣嘅 workshop 去幫到你安靜咁樣。好啦，咁再了解一下，可能佢嗰個真係嚟自，其實 mindfulness 就係嚟自佛教噶啦，咁同埋新紀元運動所推動嘅嘢啦。但係跟住我去問多一啲，即係譬如頭先之前劉邊講嘅 case 嘅裏邊，你問個法律團隊先，問翻啲相關專業嘅人，我了解多啲。咁所以呢件事上面，我問下牧者，問下啲學者。其實或者上網 Google 下都有噶啦。咁到底有冇基督徒的 mindfulness 咧？咁樣基督教的靜觀咧？咁樣咁 search 嘅時候咧，發現咧原來唔單止有，原來我哋嘅傳統咧好長歷史嘅，亦都有我哋自己嘅 practice。咁就好唔同啦。我面對同樣嘅一個同事講同一番說話，我嘅回應就可以變成咁啦。你點解有咁嘅需要話佢做啲乜嘢㗎？咁樣咁真係有我哋好大壓力嘅。不過咧，我有另一種 mindfulness 嘅 practice， 唔知有冇興趣試下？我哋可以一齊去參與呢一種嘅，即係唔係下下都去瑜伽啊，去嗰種噶嘛。咁原來咧，透過基督教嘅音樂，或者咧係喺一間教會嘅處境嘅裏邊，有人去安靜祈禱，都幫到我哋嘅咁樣。
咁所以即係有啲時候咧，我明啦，大家忙碌嘅裏邊咧，特別係好忙、好高壓。頭先劉邊講緊咧，喂，年尾我要追 sales 喎，我無所不用其極，我要 meet 到 target 咁樣。咁但係嗰啲位咧，其實最容易咧，唔係我哋正常嘅判斷，即係會出現咗啲踩界啊，或者一啲嘅偏差，或者我嘅情緒啊嚟到去影響咗我嗰個判斷。咁喺嗰啲時間咧，就特別需要安靜落嚟。作為基督徒，我哋閂埋門，我哋自己祈禱安靜咁樣，呢個都係自保嘅方式，都係重要嘅。咁但係我哋再進一步咧，其實可以鼓勵我哋身邊嘅同事，佢哋未信主都好啦。原來基督教咧都有方法去幫佢哋安靜，唔係淨係佛教其他宗教嗱。即係佢話自己冇信仰，但係佛教嘅嘢咧，佢就走去參加 New Age 嘅嘢，佢走去參加基督教嘅嘢都可以啫。不過問題就係我哋轉變一啲嘅方式，你要同佢溝通嘅時候咧，咁當然我哋作為呢啲城市人咧嘅知識水平咧係唔低嘅，係咪？咁總會揾到啲嘅方向或者呢個方案嚟到去回應都市人嘅需要噶嘛。我諗好重要嘅一點咧，就係翻去佢嘅需要嗰度做出發點，咁佢咧就會覺得你係重視人，而唔係只係咧用我喺個工具完成個 target。好同意啊！特別係即係而家真係好興坊間嘅 mindfulness 啊，有啲禪啊、啲香啊、啲頌缽啊，唔同嘅工具。對於即係喺機構啊、公司嚟講咧，其實呢啲人事部會用呢一啲嘅方式咧，叫做讓同事可以放鬆，係成為公司嘅一啲免費嘅 workshop 嚟㗎。咁所以有時我都會聽其實喺教會嘅組長聽到呢啲會好抗拒喎，叫我唔好參加呢啲，唔俾參加，唔准去啊呢啲同咁你信仰重要啊，淨係你工作重要啊，即係都會有好多嘅 challenge 俾翻我哋去諗下自己，真係你一係世界，一係就係神，咁你跟住邊個啦咁。但係當轉一轉個角度如果用人嘅諗法，用個對象其實對方點解要開始咁樣做咧？就唔係話一有同價值觀唔同就即刻就反對。我就諗起我有一個片段咧，就係我仔學校咧曾經有一段時間就有啲嘅迪士尼片啦，就話要啲唔係賣廣告話，即係呢啲片就話呢啲有啲魔法啊，有啲嘅唔係咁適合基督徒嘅下一代睇喎。咁就請我啲家長咧就簽通告，唔俾啲小朋友去啦，唔睇呢啲電影啦，唔好買佢哋啲產品啦。都唔好同佢哋講，直情係斬咗佢哋嗰啲 YouTube 嗰啲咧，刪晒呢啲嘅廣告啊，咁要家長留意啊，咁要家長簽咩通告去防止佢啲下一代小朋友唔好俾呢啲世界嘅嘢傳染到感染到。又唔知兩位你哋有冇啲類似嘅情況咧？我諗類似我又冇，因為我真係唔係一個家長。咁係咧，頭先歐提到話我哋 Christian 其實我哋都有我哋 Christian mindfulness。其實我自己喺過去嗰幾年咧，我都有去讀一啲課程咧，係關於 behavioral health 嘅。咁當然裏邊個好主打咧，其實係嚟自 mindfulness 嘅。我當時知道咗之後咧，其實我心裏邊係非常之抗拒，因為我硬係就係覺得佢係佛教嘅源頭，縱然你話佢係一個實證為本嘅一個理論嚇，我當時係好抗拒，但係因為我又覺得即係一個同 mental health 啦，同埋同一個助人有關嘅課程，即係我純粹為興趣去讀，同我嘅職業無關嚇，但係我又覺得好似其實佢又講得唔係錯喎。即係佢係要讓你自己喺當下係有一個覺醒嚇，讓你自己嘅情緒同埋你嘅 behavior 唔好混為一談啊！即係你有咁嘅情緒，我哋去接納嚇，但係就唔係話你有咁嘅情緒，你就要讓你嘅行為去表現出嚟。咁呢啲我又覺得又唔係話同我嘅宗教好有衝突喎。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其實我自己用一個又係。上次Otto 曾經同我講過，佢話你用一個好自保嘅方法，我繼續都係用呢個 coping strategy， 就係佢裏邊好深入，要去到同一啲我諗係一啲spiritual 有關嘅嘢咧，我真係唔會掂，但係我就 make it as 一個工具，讓我點樣安靜喺神嘅面前。因為咧，我發覺我以前咧同神嗰個關係咧唔係咁密切嘅，原因就係我冇咗安靜嗰一部分，因為我係一個好急。同埋我係一個 doer 嚟嘅，即係我要快做。咁但係當我去學習呢樣嘢嘅時候咧，原來我係識得點樣安靜喺神嘅面前，同埋
其實基督教真係有好多唔同嘅 mindfulness 嘅 meditation， 即係當我每朝我都讓我自己有一個空間去做一啲即係 Christian 同埋聖經裏邊嘅經文嘅 meditation 嘅時候咧，喺當中你個 awareness 會提升咗好多。同埋有一樣嘢，我係最近我發覺我自己好大嘅轉變，就係我講嘢咧係再唔係1.5倍時速。我以前講嘢好快，因為我覺得神俾一個我非常之講嘢流利嘅一個 gift。但係咧，我漸漸覺得當我安靜落嚟嘅時候咧，原來我講嘢係都可以慢咗。咁正正咧，亦都係講到一樣嘢咧，其實我哋嘅思想啦，我哋嘅感覺啦，其實係會導致到我哋嘅行為行翻出嚟。咁所以，我覺得如果我哋將佢作為一個工具，而可以翻嚟我哋自己嘅靈命上邊嘅長進，咁我覺得亦都係一個可行嘅事咯。但係我就當然係採取咗一個非常之自保嘅方法去做啦。你客氣啦，我哋個個都自保㗎啦，要係咪先能夠先生存，先有講其他嘢㗎嘛，係咪？咁我諗呢一個好重要嘅咧，就係我哋轉一轉個角度咧，真係翻去我哋人嘅需要嘅角度嚟到去睇咧，而我哋再留意多啲，而唔係去避開佢。咁因為個問題係有啲嘢你係避無可避嘅，譬如病毒咁樣，咁我梗係避啦，係咪？但係你好重要嘅就係你自己身體要健康啊嘛。咁所以一方面我會戴口罩，另一方面我都要不斷做運動嚟到操練，食得健康，休息得好咁樣。咁所以喺即係頭先阿 Carol 講嘅例子，其實 exactly 係呢種嘅情況，價值觀嘅培育啦，其實或者 strengthen 啊，強化我哋嘅價值觀咧，唔係我完全避開晒嗰啲嘢。譬如頭先講嘅例子喺學校話呢啲唔好掂，唔好掂咁樣。老實講，今日啲細路咧，你越叫佢唔好做，佢越做。咁話反而係反宣傳嚟嘅。你越話俾佢聽呢樣唔得，佢越有興趣去了解係乜。不如咧，你同佢一齊去睇，而喺個過程嘅裏邊咧，你到去傾，唔係淨係話俾佢聽，係傾。你覺得咁樣做啱唔啱嘅咧？咁樣做有冇啲乜嘢嘅問題呢？又或者呢啲嘅所謂嘅魔法嘅嘢，你覺得佢會唔會係真嘅咧？如果你擁有呢啲魔法嘅時候咧，你會做啲乜嘢咧？又或者你點樣去判斷個人用呢啲魔法係善良啦、邪惡啦等等嗰啲嘅嘢？咁透過呢個嘅對話溝通咧，其實同時間我哋做緊價值嘅一個教育嘅。咁呢啲咧就會影響到我哋身邊嘅人咧，係同我哋有一個嘅叫做咧共同嘅理念或者共同嘅價值行喺嗰條線上面。咁所以呢一個咧，我覺得反而係正面同埋積極嘅做法，就係我哋要去分辨去到辨識，但係其實咧就唔係要去斬腳趾避沙蟲，而係正面嘅嚟到去認識啦，你唔係叫擁抱佢，係認識佢啦。咁以至咧，你就可以其實有啲嘢一理通百理明嘅。喺今次有呢種嘅電影唔好睇，咁下一次咧，咁呢啲嘢係會繼續出噶嘛？係咪？又或者同我哋唔同價值嘅，其實個重點係我哋要持守乜嘢價值，去到乜嘢嘅地步，條線有幾 solid，有幾實淨，以至我係唔會咧嚟到輕易咧。或者輕言咧嚟到去放棄，咁我諗呢個咧就反而都係我哋平常嘅操練裏邊咧需要有嘅嘢咯。我都覺得好同意，究竟係好多嘅價值觀湧埋嚟嘅時候咧，我自己裏邊持守緊啲乜嘢嘅價值咧？嗰次其實 Naveen 佢嘅分享啦，都講到其實要安靜啦，要喺過去嘅經驗上邊再去回味嘅時候，即係去反思嘅時候，其實都係聆聽緊自己內心，聆聽緊裏邊一啲嘅情緒，甚至乎喺即係經文上邊啦，喺每日嘅禱告裏邊啦，其實都係聆聽緊你靈裏邊嗰種嘅需要啦。所以都係一個內在嘅聆聽，亦都打開屬靈嘅耳朵啦，聽下直接透過我哋睇到嘅人，俾我哋睇到經文，甚至乎係詩歌、基督教嘅一路傳流落嚟好寶貴嘅文字，讓我哋去更加認識上帝。唔知聽嘅觀眾啦、聽眾啦，喺你哋嘅價值觀上面有冇面對緊啲咩衝擊啦？又或者係即係唔同嘅衝擊之下，你哋有冇一啲時間可以安靜落嚟啦？可以去再回想翻一啲過去嘅經驗，別去有反思嘅空間啦。歡迎你都留言俾我哋啊！讓我哋知道唔同嘅衝突裏邊你點樣去持守你嘅價值觀，我哋都好想知道吓。今日多謝兩位，多謝 Otto 啦，多謝立邊。好，thank you，thank you。好，拜拜，拜拜。拜拜。